嗱，而家嚟到奕進半島呢個小區度，而家今日介紹係全新推出嘅31棟，就喺我哋嘅小區中間呢一棟啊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最新嘅3期啦，跟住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2期啦。可以睇到園林綠化都非常之唔錯啊！2期已經係全部交晒樓入住晒㗎啦。咁佢今次加推全新嘅31棟咧，有4房同埋3房單位嘅。而家跟住我鏡頭上去睇一睇。好啦，咁我而家上到嚟我哋嘅示範單位呢度咧，係一共有2梯4戶嘅。跟住咧呢一邊咧係120平嘅3+1房，佢可以改成4房嘅。嗱，一入門口呢個位置咧，佢呢邊係贈送咗間書房俾你。你如果屋企人多嘅話，都可以將佢改成一間房。咁呢個戶型係做到南北通透嘅嚇，非常之通風。咁廚房呢個位置咧，佢仲贈送咗個生活陽台嘅。好似呢咁個戶型咧，大概價位去到130零萬左右就可以搞掂啦嚇。呢邊咧一共有3間房，每間房間嘅空間都非常之大。奕進半島咧樓下咧就係有港澳直通巴直達到我哋香港同埋澳門啦。嗱呢個最後個主人房個空間都唔細嚇。依家跟住我哋個鏡頭咧去睇下另外一個戶型。嗱，呢兩邊個戶型其實都係一樣嘅，對面都係。對面咧就係交樓標準啦。如果想要交樓標準嘅資料咧，可以隨時揾我嚇。我哋而家先睇下呢邊嘅示範單位係110平方嘅大3房。一入門口呢邊咧做咗鞋櫃啦。你睇下呢個係朝南嘅大3房，客廳開間有成4米嘅喎，哇！真係好大啊！跟住咧呢邊一個 U 型嘅大廚房啦，夠晒你用噶啦。嗱，再嚟睇下，哇！呢個設計點樣？嗱，呢度依家佢係推咗出嚟，本身呢度係個陽台嚟嚇，望出去咧，到時係望我哋嘅小區園林景觀。咁而家仲喺度整緊嘅，跟住而家跟住個鏡頭嚟睇下休息區域啦。佢呢個大3房咧，佢每間房間真係好大啊！如果你追求咧屋企追求啲大，比較中意比較大啲嘅房咧，可以睇下呢個戶型啊。嗱，喺呢度去到我哋嘅3號會員之5分鐘咋，隔離行路10分鐘就到珠海個明珠輕軌站啦。所以咧，你搭高鐵去拱北邊度都好方便。而且咧，佢呢個樓盤咧，奕進半島咧，佢仲樓下仲有港澳直通巴直達到香港、澳門喎，又係所以非常之方便嘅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或者有咩唔明白嘅，隨時可以諮詢下。OK， 拜拜。